係姓江嘅，咁我香港人嚟嘅，咁我係遠洋天鑄嘅業主。我睇重係樓盤嘅設計同埋交付嘅質量、裝修嘅質量同埋地區呢幾點我最重視嘅，反而價錢我唔係話太過重視嚇。我覺得個位置非常之好，因為佢地理位置咧係啱啱喺南區，但係佢又過條馬路又變咗東區，跟住又隔離係石岐區，咁好方便，到處都好多商場。即係我哋作為放假度假過嚟咧，就食嘢啊、睇電影啊，都好方便嚇。我覺得佢個外觀咧都好建築式咁樣啦，同埋好均整整咁啊。咁同埋個間隔咧非常之好用，個間隔非常好用。咁我喺睇工地嘅時候都見到個質量咧係做得唔錯嘅嚇。咁同埋佢銷售個服務介紹得好好啊嚇，即係成個過程咧都好滿意嚇，所以每次嚟到傾完就買㗎啦。最深刻嘅就係佢哋都好願意同我哋爭取一啲好嘅價錢啊，同埋位置都介紹得好清晰咯，同埋佢哋啲銷售係真係好知道我哋需要啲乜嘢，我覺得呢樣嘢好重要。我希望佢係同我哋之前買嘅時候見到係基本上係符合嗰個質素啦。